喺呢一個作品度啦。喺探訪啦，到設計，到前1、2個月嘅時候，我哋真係派咗俾小朋友去試用啦。去到今日，見到好多小朋友拎住一個又一個嘅成品嘅時候，呢個成就感係非常之大嘅。好開心啦，可以帶住百寶箱嘅成品去見我哋嘅小朋友啊，同佢哋做一次家訪。佢哋第一次見到個成品嘅時候咧，都好開心，想即刻可以親身用到啦，同埋會好好奇睇百寶箱唔同嘅部分啊，個功能究竟係點樣。咁呢個時候咧，我哋就可以係親身示範啊、解釋啊，俾我哋小朋友聽究竟點樣用呢個百寶箱啦。最難忘應該係大家一開始係完全對低收入住戶家庭劏房其實冇乜了解啦，跟住大家透過資料搜集同埋好努力去整紙皮去製咗一個比較真實嘅產品俾人挑選，呢個過程係比較深刻，因為大家同學都好俾心機啦，去努力啦，希望除咗係自己將來嘅產品之外，亦都係真係俾低收入住戶家庭去實用到嘅。